嗱，各位觀眾，各位網友，話説咯，嚟牧樹群組度咧，又同啲所疑似街坊咧又嗌閂啦。正所謂戰爭咧係永無止盡嘅。咁 a n y w a y 啦，嗰條撚樣咧就扮到好似好撚熟我咁撚樣啦，又講我呢樣又講我嗰樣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其實我都唔唔出奇嘅，因為首先第一，我事無不可對人言噶嘛。你知我底細啊，知我啲資料咧係正常嘅，因為我也会、就是、都會同你哋透露噶嘛。講穿咗就係你所知嘅嘢，好撚多都透露俾你哋聽噶嘛。咁好啦。 第二樣嘢咁當中嚟講嘅，如果有啲係九唔搭八嘅，咁啊肯定我可以趁家透露俾你聽㗎啦，你知㗎啦，賤種係冇底線㗎嘛，咁我趁家係賤種嚟㗎嘛，咁咧、那個趁家嚟講咧，仆街又誒、呃、將部分事實咧又亦誇夸大啊，或者加啲減啲啊，就變咗個古仔，然之後嗰啲咧憨鳩傻豬咧一聽到，哎呀正啊，愛德埋我啲秘屎啊，於是就拎出嚟講，咁只人咁講啦，咁係巴蘭英蠢咯、啊，只人咁講，咁好啦，唔緊要嘅。 你這班即管咧用啲誒、呃、半真不假嘅資料咧去誒挑我機，咁啊，結結果照不過恥笑嘅啫。咁唔緊要啦，其實嚟嚟講咧，又係嗰句啦，我幾屎話啦。依、這個世界嚟講咧，超過八成嘅撚樣咧係唔付負喺世界上生存嘅，喺咁上連生存權利都冇嘅八成嘅撚樣。嗱、啊，點解呢班八成嘅蠢材豬兜喺度生存喺世界上啊？因為我呢兩成嘅精英去包容你們班撲街啊嘛，咁、那個就咁簡單咯、啊，咪就係、是。